又嚟到咧每個月咧，我哋睇一睇多倫多地產管理局嘅數據啦。4月份嘅數據咧，喺2025年4月咧，我哋嗰個銷售數字咧已經係下降到去到5601宗啦。咁舊年同期咧係7302宗嘅。咁平均價格咧就亦都係跌咗啦，去到110萬07千啦。咁我哋睇下唔同地區嘅平均價格啦。咁今次咧我就會改咗用圖表顯示俾大家睇嘅。咁我哋先睇全部地區啦。全部地區嚟講咧，獨立屋咧，你見到喺1月去到2月嘅時候，微微咁向上升啦。咁3月就回翻少少，跟住到而家4月咧，亦都係下降翻去到141萬03千嘅水平啦。咁semi-detached 咧都係有差唔多嘅趨勢啦。咁而家跌到去108萬8千啦。Townhouse 咧就喺3月份其實升過少少嘅嚇。咁升到去98萬。咁而家咧跌翻去91萬2啦。咁另外 condo 啦，condo 咧就其實範圍咧 condo 咧係個價格係相差比較少啦。就喺1月份係67萬啦。咁跟住2月、3月份咧就升咗少少，跟住去到4月份咧跌翻落去67萬8千嘅。咁我哋睇下兩個主要嘅大嘅地區啦。咁416同埋905啦。嗱喺416地區咧，detached 咧就係2月嘅時候升過啦。咁跟住3月、4月咧，而家就下降到去到170萬。月嘅時候咧曾經升過178萬2嘅，係啦。咁跟住semi-detached 咧就由1月份嘅115萬4啦。咁其實喺2月、3月都升過少少啦。咁最高係去到133萬7啦。咁而家咧就跌翻落去126萬6嘅。咁 townhouse 咧就喺1月份嘅時候係94萬1啦。咁其實咧townhouse 表現咧係最好嘅。townhouse 咧喺2月嘅時候升咗去102萬啦，跟住3月跌翻少少97萬5啦，跟住4月咧而家係去到101萬8千嘅。咁 condo 咧就1月嘅時候係69萬1啦。咁跟住咧就升過去72萬4啊、71萬6啊，喺2、3月嘅時候。咁4月咧而家就跌翻去71萬正嘅。咁呢個係416地區啦。905地區咧，905地區我哋將幅圖擺上少少先。905地區啦，905地區咧嗰個 detached 咧就喺1月份嘅時候係131萬9啦。咁曾經升過133萬9啦。2月、3月就133萬6，嚟到4月咧跌翻落去132萬4。咁 semi-detached 咧就1月嘅時候係98萬2啦。咁2月、3月咧都係下降咗去到94萬5千同埋94萬2千啦。咁而家咧反為喺4月份咧就升翻少少94萬4千嘅。咁 townhouse 咧就係1月份嘅時候係89萬5啦。咁2月份就跌咗落88萬1，跟住咧3月就升咗少少去到89萬，4月咧就跌翻落嚟88萬4啦。咁其實變化唔係好多啦嚇。condo 咧就1月份就係63萬3啦。2月、3月咧都係下降啦，去到61萬1啊、61萬5啊。咁嚟到4月份咧都係只係升翻啲啲咁多61萬8咯。呢個係平均價格啦。咁跟住我哋睇下分區有啲咩唔同嘅結果啦。咁呢個係分區嘅圖表啦。咁首先我哋睇下 Oakville 啦。Oakville 咧係最近3個月嘅圖表嚟嘅。咁Oakville咧就喺2月份，獨立屋咧就喺2月份嘅時候係179萬4啦。咁3月就跌咗落去168萬7，跟住而家4月咧又升翻少少176萬8。咁 semi-detached 咧就而家係呢3個月最低嘅水平啦，去到120萬04千啦嚇。曾經3月份嘅時候係做過平均價格係129萬4啦嚇。咁跟住係 townhouse 啦，townhouse 其實價格都慢慢咁樣回落啦，喺 Oakville 地區。咁就而家係做緊95萬6啦，喺2月嘅時候係99萬啦。咁 condo 咧就2月、3月、4月反為係慢慢咁樣向上升喎，由67萬7升到69萬3，跟住而家係74萬9啊。呢個比較出乎大家嘅 expectations 啦，我估。
咁好啦，跟住我哋睇下另外一個地區啦，Mississauga。Mississauga 咧就獨立屋嚟講咧就係2月份最高做過159.3萬啦，咁跟住而家咧就已經係回落到去到151萬嘅水平。咁semi-detached 咧就慢慢咁樣下降啦，就2月份嘅時候就110.4萬啦，跟住3月做過110.9萬，跟住咧喺4月份咧又回落翻，而家去到108.7萬嘅。咁townhouse 咧就比較平穩啲啦，個價格喺 Mississauga 就2月份嘅時候做96.4萬啦，跟住做過96萬啦，跟住而家係96.2萬啦。最後係 condo 啦，condo 咧就反為 Mississauga 咧係慢慢升，慢慢升翻少少。喺2月份係64.3萬啦，跟住3月做64.8萬啦，而家係做緊68.7萬嘅，咁啊好輕微啫。咁跟住好啦，到 City of Toronto 啦，City of Toronto 咧獨立屋咧就由2月份嘅178.2萬，跟住下降到171.9萬，而家係做緊171.3萬嘅。跟住佢City of Toronto 嘅 semi-detached 咧就102.8萬啦，跟住做過103.6萬啦，而家係做緊100.3萬嘅，咁都係跌咗啦。咁townhouse 咧就2月份係94.5萬啦，跟住做過3月做過94.2萬啦，而家咧就做緊93.8萬嘅。最後係 condo 啦，condo 咧亦都係出奇地反彈翻喎，喺4月份。喺2月份嘅時候就做緊88.1萬，跟住3月做緊89.6萬，跟住而家咧係做緊97.2萬嘅。個平均價格仲比 townhouse 仲要貴添，condo 喺 City of Toronto 嚟講。去到 Aurora 嘅獨立屋咧，2月份曾經做過157.9萬啦，跟住跌到去149萬啦，跟住而家咧係升翻157萬嘅。跟住咧 semi-detached 嘅平均價格咧，就2月份嘅時候做緊107.1萬啦，跟住就升咗少少，去到108.2萬啦。3月份、4月份咧亦都跌翻嚟101.4萬嘅。跟住係 townhouse 啦，townhouse 咧喺 Aurora 咧2月份係做緊96萬啦，跟住就跌咗落去90.7萬啦，而家就升翻去91.3萬嘅。跟住係最後係 condo 啦，2月份係做79.9萬，跟住升咗去82.1萬，最新價錢咧係去到92.9萬嘅。咁又係出奇地反彈咗啦嚇。咁所以有啲地區咧就即係唔同地區嘅價格唔同啦。咁有啲地區咧係有輕微嘅反彈嘅。咁去到 Markham 啦，華人熱門嘅地區，咁獨立屋咧價錢都唔係太大變化。咁就2月份咧就係做緊164.3萬啦，跟住3月份161.3萬啦，跟住而家係做緊161.7萬嘅。跟住咧係 semi-detached 啦，就2月份做緊110.2萬，跟住咧就3月份係110.9萬，而家係做4月份係做緊106.3萬嘅，咁下降咗啲啦。咁跟住係 townhouse 啦，townhouse 咧喺2月份係做緊100.7萬啦，3月份係98.3萬啦，下降咗啦。跟住去到4月份咧反彈少少99萬。最後係 condo 啦，condo 喺2月份係78.3萬，3月份係79.7萬，4月份咧去到82.2萬嘅，咁都係 condo 有反彈啦。咁最後講埋 Richmond Hill，Richmond Hill 咧獨立屋係2月份嘅時候做緊182.4萬，跟住跌到175萬，而家係升翻180.7萬。semi-detached 咧就2月份係123.7萬，跟住下降到去120.6萬啦，跟住今個月4月份咧係跌到落去112.4萬嘅。咁 townhouse 咧喺2月份係做緊101.3萬，跟住跌咗落去97.1萬啦，跟住而家反彈翻少少，去到98.6萬。咁 condo 咧就喺2月、3月、4月都係慢慢咁升嘅，由77.9萬
去到2月嘅77.9萬啦，3月嘅79.2萬啦，去到4月而家要84.6萬啦。咁以上都係平均價格啦，而數據咧亦都係喺多倫多地產管理局個網頁嗰度出嚟啦。咁希望可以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啦。咁就而家市場咧就某一啲市場、某一啲戶型咧，其實都有係有啲反彈啦嚇。咁當然有啲係都係有下降嘅嚇。咁變咗市場咧，唔同嘅地區咧係有唔同嘅情況啦。咁希望大家留意翻啦。如果大家有咩買賣或者租賃嘅需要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啦。我係 Philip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